起步啦！我哋先上去個觀景亭先。喂，去嗰度曬緊啲乜嘢啊？曬雞翼，諗都諗唔到啊！呢啲係燒雞翼嗰啲雞翼啊！哇，雞翼！而家雀仔唔食呢啲。今日我哋就去北角山。呢個灣就叫牙教灣啊！哇！呢棵木瓜樹咧，1分為2啊！嚟啊！係喎，哎呀，一邊葉喎，好嘢喎！一邊葉。哇！呢棵仲犀利啊，1開4喎。嚟啊！哇！1、2、3、4。一邊咧就係北角舊村，一個就新村。我哋而家係新村嗰邊啦。呢個唔新舊。前面有嚿飛來石啊！張寶仔洞啊喂！對面係數碼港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去132燈塔。
嗱，我哋呢度咧就上去北角山。係，各位。翻幾步？喂，上嚟啦，標高處啊！咦？呢個唔係圓形㗎嘛？係啦，同埋呢個係呢個就叫北角山。休息完未啊？休息完啦，食飽飽啦。喂，咁加油啦，繼續啦！行完北角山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風采發電站。喂，我哋上去睇風車。跟住我哋而家上137山頭。上邊就係啦。呢度137喎，應該係呢條係137。咁咪137山頭喎，呢度叫。呢度邊度啊137山頭。好，玩完啦，落山啦，拜拜。好啦，翻落碼頭啦。好靚喎！呢條